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馬年咧好快就到咯喎，我喺呢度咧祝大家咧馬年行大運，同埋咧財氣入屋，咁咧就係年年買大屋咁樣嘅。係啦，馬上發財。喺前面咧可以去到咧呢個甲洞嘅衛星街市㗎。係望到呢個 view，所以呢個 view 係同頭先大廳個 view 係一樣嘅。哦。所以因為而家我哋呢個係主人房。係。好靚啊！我想掂下啲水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大家好，嗱，馬年咧好快就到咯喎，我喺呢度咧祝大家咧馬年行大運，同埋咧財氣入屋，咁咧就係年年買大屋咁樣嘅。係啦，馬上發財。係啦，咧就係 Echo 咧帶我哋咧喺我哋屋企附近咧，原來呢笪地方咧其實咧好多美食嘅，但我就估唔到原來咧佢竟然有一啲咧叫做豪宅，係2層嘅豪宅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啊帶你哋睇嘅，佢係一個 penthouse 嚟嘅，即係唐文我哋叫空中豪宅係啊，因為佢係複式嘅，上下2層。係所以呢一棟佢哋叫做 Dua Manjalala 啦，所以喺甲洞市中心嘅，所以你去Manjalala 食嘢啊，或者係甲洞嘅唐人區啊，食嗰啲巴古爹都好近。係啦，即係估唔到，我哋其實咧成日嚟 Manjalala 咧嗰度揾嘢食噶嘛，咁原來佢呢度有啲哇咁複式嘅單位，我哋都係未見過嘅喎，咁所以今日嚟參觀一下，一入到嚟俾大家個 surprise， 睇下個景先。Echo 啊，其實咧我哋翻屋企嘅時候咧，成日都經過呢一品大廈嘅喎。咁其實佢有咩特色？可唔可以介紹俾大家睇咧 ？OK， 呢成棟樓佢特色係好 low density，因為佢成棟樓咧淨係得96間嘅啫。所以我可以肯定係成個甲洞區啦，以 condo 嚟講，應該冇一個 condo 願意做少過100間。係咯，96間，但係每一層有嘅一個單位。OK， 如果講下低嗰啲咧，一層有6間，但係我哋而家喺最高樓，因為呢間係 penthouse， 得3間嘅啫一層。一層3間㗎。係啦，所以你就privacy 係非常好嘅。最啱我哋啊呢啲。Echo 啊，係我哋喺正門入嚟咧，其實我企呢個位咧已經好大喎。呢個係咪客廳嚟嘅咧？呢個係飯廳嚟嘅啫。飯廳嚟嘅啫，原來。啱啦，客廳咧就係嗰度啦。係廚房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啦，一入嚟。喂，一睇個飯台咧，就已經知道大家族嚟嘅喎，10幾人咧都可以坐得到嘅喎。咁佢呢個係之前係住咩人嘅咧 ？OK， 之前呢個係本地嘅印度人嚟嘅一個屋主啦。所以之後佢買呢間屋係因為佢其實另外一間屋裝修緊。但係佢買咗呢間屋，佢裝修好咗之後，佢就變成佢嘅 weekend house 啦。有時拜六禮拜會過嚟party 或者帶屋企人食嘢，因為嗰度仲有個吧台，所以你可以飲下酒啊。仲有一個 surprise 係上高會有個游泳池，所以佢哋當 weekend house。係咩？我上高仲有多層嘅。係啦，你可以當 pool party 咁。但係我一入到嚟，我見到佢嘅裝修啦，都係好新穎嘅。嗱，佢呢度咧有
一開始呢度有個雲石嘅吧台喎。咁即係佢到時搞 gathering 嘅時候就可以喺度飲下酒啊，準備下啲小食啊、甜品啊喺度咯。好。之後後邊就係廚房啦。OK，我哋入去廚房睇下。入到嚟廚房咧，我覺得佢廚房嘅用嘅 color tone 我好中意嘅，因為佢用黑色同埋咧啡色嘅木板啦，跟住再加一個深灰色嘅櫥櫃，好靚㗎！入嚟睇下。如果唔係木板就容易mất啦。我仲有一個明火煮食啦。係啦 ，built-in 嘅microwave 啊 oven 喺後邊。係喎。啱。好新喎個裝修。好新，因為佢裝修好住咗應該1年幾左右啦。佢就搬翻去佢自己地方，之後呢度就係周不時 weekend 會過嚟住一住咁樣，所以好多嘢你都睇到好似冇咩用。係咯，我覺得好似好新淨咁樣咯，好似新居入伙咁樣。係啊，如果買咧呢間，你真係攞行李入嚟就可以住。係喎。OK， 其實呢度就係洗衫嘅地方啦。有啲屋主就會攞嚟做佢個 maid 嘅房間，因為後邊有一個廁所。如果有啲屋企人佢唔中意即係煮飯冇煮好多嘅，其實啲洗衫嗰啲可以做翻入去廚房變成一個 built-in 嘅。係。之後呢度就變工人房。姐姐房。姐姐房之後，因為後邊有一個廁所。都幾方便喎，因為咧喺個廚房一出嚟。就已經係呢個姐姐房。係啦。呢個咧先係大廳啦。頭先嗰個飯廳，呢個先係大廳。係。所以呢個大廳其實都好大下，佢嘅樓底都有15到16尺咁高。係啊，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大氣啦。係啦。係啊。所以佢因為佢夠闊啦，所以佢擺得到一個 U 型嘅 sofa 啦。係。之後佢嘅玻璃又係一個 L shape 落地玻璃窗。而且我哋而家喺最高樓。係。我哋而家可以睇晒成個甲洞區，好似一人之下萬人之上。係喎，就係有啲感覺就似咧，我哋 Desert Park 入邊嗰個 mansion 一樣啦。係啦。對出嚟望住咧，就成個甲洞區。係啦，甲洞區就喺你腳下咁。呢度咧就係咧嗰個客廳隔離咧個露台啦。一出嚟咧就覺得好開揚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度嘅點樣講，佢 balcony 好長。係。之後我哋呢度都可以睇到佢嘅交通啦，係好方便嘅。呢度嘅嗰個 highway 係可以直通去吉隆坡。之後呢條十字路口就係去甲洞區。如果向後邊行就去到 PJ area 啦。咁即係係咯，佢有幾條咧個主幹道喺佢屋企附近，所以變咗出去邊度都好方便。係啊，中心點咯，呢度都屬於。係喎。嗱呢度咧，你考唔到我啦。我哋成日都行呢條路嘅，點解咧？呢度咧一出嚟呢條大路一轉右咧，就可以去到 KLCC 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轉左咧，就可以去到 Lotus 啦，同埋咧你會見到翠華樓咧，都係喺呢度嘅喎。而且咧喺呢度直去就係前面咧，可以去到咧呢個甲洞嘅衛星街市㗎。入咗嚟咁耐咧，我都唔記得咗問，究竟呢度有幾多間房咧？呢度有4間房。有4間房。咁下低呢一層咧？下低有3間，仲有一間喺樓上 for 一啲 guest 啦，因為上高有一個泳池，你可以做 party，所以有一個 guest 嘅房間。咁即係咧呢一間屋係有4間房嘅。啱啊，全部都有陶瓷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都有陶瓷。全部都係陶瓷4房嚟㗎。主人房係望到呢個 view，所以呢個 view 係同頭先大廳個 view 係一樣嘅。所以因為而家我哋呢個係主人房，所以佢俾你個 view 就係最正嘅。係啊，我而家呢度咧係可以咁樣望晒成個甲洞區啦，同埋咧好似一幅畫咁樣，我一起身個床頭就對住一幅畫喎。係啊，對住甲洞嘅畫。係啊。我想問下啦，係咪咁多間房都有陶瓷嘅咧？係啦，3間房喺樓下都係有陶瓷，尤其是呢間主人房嘅陶瓷啦。係，佢仲有大浴缸俾你哋。係啊，我立到就係有我哋中意嘅浴缸啦。
其實咧呢個屋主咧都好細心喎，因為咧我見到咧佢呢個儲物空間咧係好多嘅。係啦，好似我哋身後呢一塊櫃咧，後邊其實都係一個儲物空間嚟嘅。佢係喺呢個樓梯嘅樓下，佢就整咗一個儲物空間啦。所以入邊係好闊好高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好細心喎。係。OK，所以而家我哋就帶你哋上去睇下上高嘅 party room 啦。好，上去睇下啦。嗱，我一上到嚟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屋主為咗咧係搞 wave party 嘅啫。嗱，因為我又見到有酒吧啦，即係吧台啦，有咧打篤波台啦，仲有泳池啦，跟住咧又有一個好大嘅 party room 咁樣喎。啱啦，所以係啦，我覺得佢哋係攞嚟玩嘅呢一層。係，因為呢個屋主可能佢都好犀利，點樣講啊 ？enjoy life 啦，享受生活啦，所以下低就屋企自己住啦。weekend 嘅時候就上嚟又邀請啲朋友啊過嚟呢度，因為你可以睇到佢游泳池嗰度嗰啲燈咧，都已經做咗好似嗰啲 KTV 嗰啲彩色識喐嗰啲揈嚟揈去嗰啲，係喎，好誇張啊！佢上高嗰啲燈飾啊，都係嗰啲星空頂咁樣嘅嘢，水晶燈，所以好浮誇。係啊，簡直好似咧去 disco 嗰啲轉燈咁樣。直頭樓上就變有一個私人會所啦。嗯。我見到咧呢度有間房。係啱，就係因為呢度都飲酒啦 ，party 啦。係。你飲酒你都懶得落去瞓覺啦。呢度一間房就直頭衝入去就瞓㗎。即係飲醉咗嘅時候就有瞓覺啦。你都唔好落樓梯啦，唔係中親。第一日一瞓醒就喺醫院，頭都穿埋。碌落去咁樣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呢度咧係最驚喜嘅，就係咧自己屋企有一個私人泳池，係啦，同埋一個 outside party room 咁樣。呢度就重點啦，重點介紹啦，因為成間屋最特別就係呢度，因為你好少見到屋企會自帶私人嘅游泳池，係咯，唔需要同人爭。係。So 而家我哋其實喺24樓，即係已經係最高啦。So 嗰度有另外一個門。如果你開 party 嘅時候，就唔需要喺樓下再行樓梯上嚟，你直頭坐 lift。呢度直頭入嚟咯，嗰啲 guest 啊，你個朋友直頭喺度行入嚟呢度，你可以擺個 buffet，直頭喺度食嘢就係你可以跳落水，直頭都可以跳落水。咁我就知道有一個好處啦，就唔會影響到你屋企人啦。你屋企人喺23樓嘛，啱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譬如話一大班唔識嘅朋友啊，咁就可以直接由24樓入去嚟呢度咯。係啦，呢個門直頭入嚟啦。幾好喎！好靚啊！我想掂下啲水。今日個天氣咧，配合呢一個環境咧，係非常之咧係好舒服嘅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全棟樓得3間。係啦，下低嗰啲，因為佢喺下低嘛，佢冇辦法做到游泳池，所以呢個單位同埋其餘嗰2個，因為佢已經係最高，所以佢就有嗰個空間嚟做 outdoor 嘅游泳池，露天嘅。係，其他都係自己自住。已經係有人住緊㗎啦。千載難逢嘅機會。其實咧呢啲咁嘅居高臨下嘅感覺咧，你喺住地屋咧，你係攞唔到呢個感覺嘅。係，你地屋再大間都好，你冇 view 睇啊！你一開窗嚟，你鄰居喺你對面。係咯，係咯。但係呢度你唔會睇到有鄰居，就真係好開揚啦，因為佢又冇 any blocking view 啦喺度。即係一望無際咁樣。係啦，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雲頂喺你對面。係啊，你唔會睇到鄰居，不過你睇到雲頂。係。後邊嘅大電視100寸有啦，係嘛？係咪都包埋㗎？包晒。你睇到喺 video 入邊睇到咩？包晒。哦，全包。全包，我唔包啦。我都唔包啦。嗱，咁其實咧，佢呢一個咧，佢就係裝修咗大概2年幾啦，係嘛？咁啊住咗1年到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嚇，咁而家業主嘅意向係諗住點樣係出售呢個單位咧？OK，so 你睇到嘅嘢當然啦，包晒啦。so 佢嘅價錢係愛賣320萬。320萬馬幣，係 ，so everything 包晒啦，除非可能有啲嘢你唔愛嘅，或者你自己有嘅，可能都可以講下啲價嘅。咁佢個實際面積係幾多咧？
上下加落嚟2層啦，上下加埋游泳池 everything 就5400方尺。哦，5400方尺，就有4間房嘅。啱啦。嗱，如果咧各位 fans 咧係有意向或者有意圖咧想據為己有嘅咧，就聯絡我哋同 Echo 啦。咁咧呢一個單位就可以咧入落你個袋度噶啦，咁咧就可以年年買大屋啦。嗱，適逢我哋後面咧有個萬馬奔騰圖，所以咧就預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馬上發財，馬到功成，馬上收落嚟。拜拜。我哋一家人呢喺疫情嘅期間呢就移居過嚟馬來西亞喎，帶住2個小朋友，佢哋由小學讀到大學，重新咁感受呢一度嘅空間、學習嘅氣氛。我哋大人呢就好享受呢一種呢有陽光嘅生活。大家快啲嚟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生活點滴啦！